你哋各位陪審員啊，你聽住啊，各位嘅陪審員，冇嘢。嗱，我開始咯喎。有正方有背面方。大家肅靜喎，呢個法庭嚟㗎嚇。我哋今日開審聆訊一單案件，係2000年前發生嘅一個超世紀嘅懸疑案。咁今日審訊嗰個主人呢，就係一位自稱為神嘅兒子，一個歷史人物叫做耶穌。咁咧歷史書就話佢喺十字架嗰度俾人釘死咗啦，但係亦都有講到佢3日之後復活喎。咁就係因為呢個問題咧，有唔同嘅見解，有啲話有復活，有啲話冇復活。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審查呢一個嘅案件。控方咧就由大律師愛德華律師嚟到主控。辯方咧，我哋由史提芬御用大律師嚟到答辯。咁由於呢個案件咧係特別複雜嘅，同埋好奇特啊！因為我哋呢個法庭咧從來冇審過一單案件咧係死人復活嘅，咁所以請你哋陪審團咧留心聆聽，明辨是非，以可以做一個決定。而家開始。法官大人，各位陪審員，首先咧，我多謝各位喺呢個復活節之前咧嚟到有時間嚟到參加呢一堂呢個世紀大辯論耶穌復活。其實咧好咁多位都已經聽過，好多人都聽過啦。基督徒咧喺全世界裏邊咧就係傳揚呢個一個話就係耶穌已經復活咗㗎啦。但係咧今時今日21世紀啊呢種講法，大家覺得係咪有啲迷信呢？所以今日咧帶住咗好多嘅問題嚟到咧向呢個辯方嘅律師咧嚟提問，希望咧能夠即係大家都有一個嘅探討，同埋咧去辯論一下究竟係真定係假嘅。法官大人，各位陪審員，好多謝我哋今日有機會喺度做一堂嘅辯論啊！亦都因為呢一個嘅問題呢，耶穌基督嘅復活呢係一個好久遠嘅歷史嘅問題，但係唔單止係歷史嘅問題啊，唔單止一個所謂 historic 嘅即係個問題，亦都係影響到全人類嘅，影響到你同我嘅，所以我哋今日願喺呢度嚟到去互相去論證呢個題目。而家請控方律師開始。好，各位，相信大家都聽過人死係不能復生嘅呢一句話，亦都相信咧大家咧亦都從來都未見過真真正正咧有人咧喺從死裏邊咧去復活過嚟嘅。但係咧呢一班嘅基督徒咧成日都講耶穌已經復活咗啦，似乎有啲唔係好合邏輯，亦都有違呢個常理吧。法官大人，我哋大家都知道咧一件事實，有陣時你未見過嘅嘢咧，你唔可以一定話判佢係一定冇發生過嘅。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啊，有冇人見過秦始皇啊？冇。但係我哋今日可以從好多歷史遺留嘅嘢，例如秦始皇嘅墳墓啦、啲兵馬俑啦，或者萬里長城佢有份開始嚟幫手嚟建築嘅，或者甚至阿房宮嘅位置咧，甚至喺歷史上佢所創造好多嘅嘢咧，我哋例如書同文車同軌呢啲嘅嘢，係影響到我今日後世後代嘅喎。所以咧，我哋唔可以話未曾見過嘢冇發生過，我哋唔可以話未曾見過秦始皇佢唔存在。同樣嘅，我哋可以思考一下，我哋未曾見過耶穌嘅復活係咪一定唔存在呢？好，而家我哋就請控方嘅律師講出第一個理由，點解佢認為耶穌係冇復活嘅？好，我認為啊，嗰日耶穌死後啊，第3日嘅朝頭早啊，一班嘅婦女去耶穌嘅墳墓，希望咧將佢嘅屍體攞出嚟，就重新去塗抹一啲嘅香料。但係咧，可能因為日頭啊啱啱出嚟，天亦都係未光，咁咧就佢哋同一時間
就係極度悲傷，心情非常之惡劣，所以咧有可能佢哋係行錯咗去咗第二度，咁樣咧就揾到一個咧空嘅墳墓，咁然後跟住就話耶穌已經復活咗咯。法官大人，我可敬嘅控方律師，大家諗下，即係對方控方認為咧，好可能呢批嘅婦女或者門徒咧蒙查查，心情過度悲傷，揾錯個墓，行錯隔離，有冇可能咧？我哋大家思考一下啦。其實當日去揾耶穌個墓咧，唔單止一兩個嘅婦女喎，第一係成班嘅婦女，係有唔同嘅批次。第二，亦都有起碼兩個批次嘅耶穌嘅門徒，例如彼得啦，例如約翰啦，佢哋去揾，會唔會同一個時間個個都蒙查查揾錯咧？有第三仲緊要嘅，呢個墓係邊個捐出嚟㗎？當時一個有錢佬叫做亞利馬太嘅咩？約瑟係嗰個係亞利馬太嘅約瑟，佢捐出嚟嘅。跟住佢聽到話有人行錯墓喎，揾唔到喎，佢同佢家人好容易啫，走出嚟，對唔住啊，你哋揾錯咗啦，呢個先係真嘅，咁佢咪可以揾到佢真正嘅墳墓咯。所以我認為呢個咧嗰個成立嘅機會真係好少啦。咁樣控方嘅律師，你仲有冇第二個疑點可以拎出嚟討論一下咧？有嘅，法官大人。有人話喎，呢個門徒佢哋喺耶穌死咗之後咧，就請個人出嚟，就假扮耶穌，呃神騙鬼，咁樣咧就40日，咁就跟住咧就出嚟同所有嘅人講，耶穌已經復活咗咯喎。多謝你嘅提點。喺今時今日咧，喺我哋社會上咧，亦都係流傳過一啲咁嘅可能嘅事喎。有人話咧，你睇個影片，呢位係北韓嘅偉大勞動黨嘅領袖金正恩秘書長，佢咧已經病得好重㗎啦，所以揾一個肥肥啲人出嚟整到個頭扮個樣。有人另外呢個所謂普京嘅蘇聯嘅普京嘅主席佢亦都係身病重所以唔出嚟講到嘢。又揾個人似個樣出嚟去扮佢個樣，結果咧似乎都唔係事實。但問題唔係扮，有冇人可以扮耶穌扮到似模似樣咧？呢個係一個假設，但係我哋大家就話，我邀請各位陪審員再諗深一層。第一，你要扮，有人揾一個人出嚟扮嘅話，嗰班可能係兩個人嘅諗法，可能亦都甚至有可能有人出嚟扮。但係嗰批婦女嗰批其他嘅門徒甚至唔止12個嘅噃，仲有一批曾經跟住個耶穌嘅人，跟住行近嘅時候，會唔會睇出個破綻咧？你話金秘書長喺電視上偶然間閃20秒鐘，可能或者得，但係近距離嘅觀察係喺度起碼40，我知道40日耶穌同嗰啲門徒同好多人見過。喺近距離觀察，扮唔扮到？你認為？第二，好危險扮嘅始終會穿煲，好容易穿煲嘅。第三，有咩着數有咩着數啊？點解講扮啊 ？OK， 你諗下，揾人出嚟扮有乜好處啊？你講俾人甚至你成功嘅話，迷惑到啲群眾嘅話，你自己心知肚明，呢個係假局嚟嘅，有咩好處？你大家諗下。OK。請控方嘅律師，請問你仲有冇疑點可以提出嚟討論呢？法官大人係有嘅。首先辯方律師頭先啱啱講嘅，好似都有啲道理咁樣。但係咧，我而家再想提出多一個咧，更加有反辯性嘅。其實咧耶穌根本就冇死到嘅。OK， 佢只不過喺十字架上高，只不過係暈咗、昏迷咗。咁然後跟住俾人哋抬咗落嚟咧，咁然後跟住喺床上嗰個咧又休息一陣，跟住咧就慢慢恢復咗一個知覺，然後跟住咧就起身就出咗去墳墓嗰邊行啦。多謝。
呢個理論咧，可能大家會聽過，我哋可以統稱叫大昏迷嘅理論。耶穌冇死過嘅，不過咧好軟弱咁啊！啲人話安息日啊，快啲收工啦，咁啊將個屍體抬咗落嚟，擺喺個擔架度，咪抬佢去嗰個墳墓度。結果慢慢佢醒翻啊嘛，走翻出嚟。但係呢個講法咧有好大嘅問題。第一，真係萬一佢係第一你知道死咗之後咧，佢哋點樣處理個屍體咧？佢哋唔係就咁擺個屍體擺落個棺木嗰度，好似我中人咁就算咯。佢哋唔係咁嘅。佢哋習俗咧，聖經係講得清楚，係根據佢哋習俗，將個屍體佢唔想太早腐化，擺一啲香膏。呢啲香膏咧，有啲人講到甚至去到70斤咁重，公斤咁重嘅，好重嘅香膏。一防止佢太早腐化。第二咧，佢將個屍體咧，已經聖經好清楚講到，當時嘅習俗將佢包住一層一層嘅嗰啲細麻布，有少少似木乃伊，可能冇木乃伊咁嚴重，但起碼好似包裹蒸粥，包到好實嘅，有人包住紮住晒 OK， 然之後抬去嗰個墳墓嗰度。咁假設佢真係大昏迷咗，俾人抬去，又假設佢真係可以慢慢醒覺過嚟，你諗下佢有冇力做咁多嘢咧？佢曾經失咗好多嘅血嘅喎，俾人喺用個槍擲佢嘅肋旁，手腳腳好軟弱，甚至經過一輪嘅鞭打，經過一輪嘅折磨，成天嘅折磨，就算佢醒翻，都係一個好虛弱嘅人。佢能唔能夠掙脫佢被綁住嗰個屍體？佢又有成幾十公斤嘅嗰啲香料，佢能夠抹乾淨咧？甚至根據聖經記載咧，當耶穌復活以後，啲門徒走去個墓度見到咧，嗰啲細麻布係好整齊嘅，喺個墓嗰個牀度，唔係一笪咁樣，有咁仔細咁整齊嘅做法，係咪一個大昏迷以後剛剛復甦嘅人可以做到嘅咧？亦都經過3日嘅時候，或者甚至可能早啲咧，但係甚至佢你可唔可以保留佢氣息，我唔知道。甚至萬一可以嘅話，你諗下呢個大昏迷嘅理論係唔可以做到？仲有一樣喎，諗下啲聖經講咗佢有40天同佢啲門徒相處我一陣會再講係點樣嘅相處喺顯現。但係咧，起碼嗰幾十日裏邊你唔好話佢後嚟又死咗又再點，跟住後嚟佢再死咗嘅話咧，嗰條屍邊啊？唔好講呢樣嘢 ，OK？ 但係起碼喺後嚟嗰40日佢曾經同好多嘅人相處，好多當時追隨嘅門徒都唔信佢係真係復活嘅，佢開始唔信，有啲冇結果咧，當佢同耶穌相處嘅時候，佢真係見證到呢個係一個復活嘅耶穌。我有機會再下一次嘅，唔係下一次，即係以後嘅我哋答辯裏邊，我會提出呢啲點。你諗下佢唔係話單單昏迷走出嚟，然後40日以後又跌失，又唔見咗咁唔見咗喺邊啊？係咪又死咗啊？又唔掂啊？定係點咧？呢樣嘢大家思考一下。呢3個疑點咧都好值得我哋嚟到考慮一下嘅咁我想請問控方律師仲有冇另一個疑點可以提出嚟咧？法官大人係有嘅。咁嗰啲門徒咧就話耶穌復活其實根本咧就係一個大騙局。佢哋明明知道耶穌已經係死咗啦，但係咧佢哋咧就將耶穌嘅屍體咧就偷走咗，就匿藏咗喺另外一個地方，然後出嚟咧就話耶穌已經復活咗啦。咁就係希望咧能夠用呢啲假話去維持住嗰個信徒對佢哋嘅一種新興宗教嘅熱誠。好多謝你指出呢一個嘅疑問，初聽起嚟都相當有道理或者呢個疑問咧，我基本上好簡單啦，呢個大騙局嚟嘅，人嘅。嗰班門徒咧為咗佢哋嘅信仰嘅抬出一個理論，耶穌冇死到，耶穌復活咗。當我哋再思考一下，從歷史嘅事件度還原一下，喺當日
佢哋以色列人根據以色列嘅習俗，佢哋死人點樣嚟去處理咧？唔似我哋中國人掘個窿，擺棺材放喺地下，封實佢，唔係咁嘅。佢一般嘅做法咧，佢哋喺個山旁邊有一早已經挖定個大窿嘅。咁然後咧，呢山我應該或者可以有啲嘅圖片俾大家睇。你當呢個山呢度有個大窿咧，裏邊有一張嘅石床，或者係點講啊？擺設一個木床，然後咧佢將個屍體包紮好，裹晒啲香料包紮好，然後放喺嗰個床上面，嗰個屍床上邊。然後日後慢慢處理，甚至咧係好可能嗰啲係家族式嘅，日後再有新嘅人家族裏邊有嘅話咧，佢將佢都放喺嗰度，甚至日後咧佢執骨嘅時候，將嗰啲骨頭咧放咗一個容器嗰度，即係我哋中文叫咩？叫做暗木 whatever， 即係放然後安放喺個墓。嗱，首先我點解講到咁詳細咧？就係話咧，假如門徒係咁樣做，仲有一樣嘢，唔單止將嗰個墓咧放喺，聖經都記得好清楚。喺個墓嘅門口咧，喺個大山墓嘅門口咧，原來有一個大石頭嘅，嗰個大石頭好重，幾十噸重嘅，圓圓地，然後咧其實係將嚟封住個墓口，免得有人去攪擾嗰啲死人。OK， 點樣封住嘅咧？我唔知呢度有一個係我哋當時行過以色列嘅時候咧，有一個嘅相似嘅墳墓係咁樣，一個洞口裏邊有一個大石頭。呢個大石頭咧係點樣做咧？佢仲有嗰個石頭咧，佢啲人抬係幾十噸重嘅，好多人要先抬。咁佢哋做一條好斜嘅坑，斜啲屍體未有以前咧，佢可能嗰啲嘢叫住佢，咁唔好算落去。但係擺咗個屍體之後咧，嗰個 wedge 嗰個拎起個木條，咁成慢慢碌落去咯。然後佢就封死咗佢，就用木條咩封死。唔單止咁喎，聖經仲記載咗羅馬人都聽過有人會傳話啲耶穌復活嘅，咁佢哋都諗過唔好俾佢偷屍嘅，唔好俾佢偷屍，佢就傳耶穌復活。嗰啲猶太嘅長老亦都係咁樣諗。所以點啊？羅馬政府咧當時派咗兩個兵丁喺度守住嘅，日夜守住嘅。你知唔知羅馬兵丁佢哋嘅根據制度咧好嚴厲嘅？假如你係唔守住，你偷懶，你行開咗，軍法懲治嘅。即係譬如舉個例，所以呢個係有好有嚴密嘅監守。所以咧，第一呢個大騙局，呢個偷屍説咧咁我哋諗下係有好大嘅難度。但唔單止咁喎，好簡單。假如話一個大騙局，當時整個社會制度，羅馬人統治，亦都有另外一層嘅對立嘅，就係猶太人嘅公會、猶太人嘅嗰啲祭司啊，長老好大勢力，喺宗教上好大勢力。你估佢哋聽到有人話耶穌復活咗，而佢哋懷疑你哋班人偷屍嘅時候，第一件事會點做啊？即係你哋妖言惑眾係咪？妖言惑眾嘅時候咧，好簡單，我係官府，我會派出4圍人去揾有冇呢個屍體，你埋咗邊度咧？你可能係某一個船後邊而有山唔係好大嘅啫，好容易行走嘅。我哋去過，喺當時可能大半日咧就有聖誕到城尾。咁所以行埋郊外咧，你可以殺翻人去揾到可以嘅地方去掘，一掘到條屍體出嚟咧，點啊？你所有嘅騙局就拆穿咯，好容易嘅，好容易拆穿嘅。即係假如佢哋能夠官府喺各方面能夠抱追呢個屍體，好容易拆穿。第三，唔單止官府，唔單止係嗰啲當日嘅點講啊，嗰啲公會嘅領袖，即係猶太人嗰邊嘅領袖，會對呢件事好有懷疑。連耶穌自己門徒都懷疑嘅，耶穌自己門徒都話：喂，彼得、雅各，你話耶穌復活咗？有一部分都唔信嘅。
當時有第一次耶穌向門徒顯現嘅時候咧，有第10個門徒度啦，佢哋喺一間房裏邊匿埋。點解佢喺間房裏邊？佢嘅領袖耶穌俾人捉咗，佢死咗，好驚嘅佢哋，匿埋嘅，唔敢出嚟蒲頭。我哋講話唔敢出嚟蒲頭，因為再驚捉埋，容易捉埋我哋，所以匿埋聚集。點知佢聚集嘅時候，耶穌就顯現啦。我唔知佢係咪穿牆透壁嗌得咯，但起碼佢顯現，佢向佢哋祝福。嗰啲門徒好開心。當時有一個人唔在現場，嗰個人叫多馬 Thomas， 叫多馬。呢個耶穌門徒佢唔在場，啲門徒我哋見到復活嘅耶穌啦，好開心。佢話我唔信，你哋講大話，連耶穌門徒都唔信喎。結果隔都冇幾日，有再聚會嘅時候，多馬係在場。耶穌再次顯現，耶穌行埋對多馬，你用手摸下我嘅手，呢個係我為你釘傷痕嘅手。多馬見到耶穌之後，真正嘅復活耶穌之後，佢只能做嘢，佢即刻跪拜。佢話我嘅主，我神。佢知道呢位係一個真神，係一個復活嘅主。佢肯見佢同佢生活嘅3年，佢唔信佢係可以復活。但係當面見嘅時候，佢係咁樣做。聖經唔單止記載嘅多馬，仲有其他嘅門徒。有一個例喺耶穌復活以後，其實冇隔幾多日嘅，喺一條路叫做以馬忤斯。由耶路撒冷去一個叫隔離嘅一個城叫以馬忤斯，有2個門徒啊，聖經冇記真名，喺度一路行，一路談耶穌被釘死時，佢哋好傷心。突然間有第3個人同佢哋行，呢第3個人同佢哋行嘅時候，佢唔知係邊個，因為第3個人咧就同佢講嘅，從舊約嘅聖經由以賽亞書一路講，我上次讀過以賽亞書嚇，一路講到神嘅計劃咧，係叫呢個耶穌咧嚟到世界上為我哋死，甚至有復活。然後到行到一個村莊，佢停下嚟，大家有呢個飲食嘅時候，耶穌基督為佢哋嚟到祝謝。喺嗰一剎那，喺嗰一刻，佢哋眼睛開咗，佢哋睇到，呢個同我哋同眼嘅第3者就係耶穌，佢哋係俯伏跪拜。耶穌就 disappear 咗，就消失。嗱，喺聖經記載就唔單止呢幾個人呢幾件事，唔單止耶穌對婦女顯現過，例如有抹大拉嘅瑪利亞啦，有一班嘅婦女，唔單止對佢門徒彼得雅各顯現，唔單止對後嚟嗰其餘嘅10個11個顯現，對多馬顯現，唔單止頭先我所講以馬忤斯嗰2個人顯現，耶穌記咗，保羅書記咗，耶穌有一次啊，係500個信耶穌人顯現。500個，保羅喺嗰陣時仲係好早期嘅，佢離耶穌復活嘅時間係10多年嘅時間。佢話你可以問嗰啲人咧，你哋有冇見過耶穌啊？佢話即係有人證啊，咁多個人有人證嘅，你哋睇下佢哋有冇見過呢個復活耶穌？保羅甚至係我呢個本來最叛逆嘅、最反對耶穌教嘅人，我喺大馬色嘅路上，你親手俾呢個復活耶穌向我顯現，向我發聲。我冇法子，我本來反佢反到盡，佢將佢嘅門徒捉落監嘅，結果我都要俯伏跪拜，承認你係主係耶穌。所以有好多人見過嘅，有好多嘅證人嘅，唔單止有物證，有人證嘅，好多人證嘅。咁所以呢個所謂大騙局嘅咧，其實仲有一個好脆弱嘅觀點。呢個脆弱觀點係咩？大家諗一下。為乜事？屈服。假如佢呃人嘅話有着數，有得諗嘅。但係你知唔知啊？假如門徒推出呢個理論，引致好多人信耶穌，可能表面風光啊，我做咗好威水啊，我就承繼耶穌嘅衣缽，有人跟隨我。結果招嚟係乜嘢？結果招嚟係佢哋自己一個一個嘅，為呢個信仰要付出佢自己嘅生命。好快耶穌有一個嘅門徒叫做雅各，俾當時嘅希律王
殺咗，係因為呢件事嘅緣故。後來個彼得呢個大門徒坐監，之後嚟跟住耶穌嘅保羅行過4湖5湖4海，受到鞭打，受到辱罵，坐過幾次監，結果最後咧，亦都係根據傳說咧喺羅馬被死。我想諗一個問題，咁你係明知係騙局，你係嗰班門徒、嗰班領袖，你明知我推咗個嘢係騙局嚟嘅，假嘅，唔係真嘅，你記唔記得為呢個人嘅騙局賠上自己條命？你到臨死嘅時候會唔會改口？仲有你成班人密謀啊！假如有秘密1、2人都容易嘅，成班人嘅好難嘅，成班人喺長時間保持一個所謂騙局一個嚟，好難嘅。你要諗都諗到啦。唔好啦，當時有現今嘅日子，警察熬兩熬嘢，其中有一個爆料就全部爆晒嘅。OK， 即係呢樣嘢咧係，即係呢個所謂大騙局，我哋等用理智嘅思考咧，其實我認為係唔能夠成立嘅。剛啱控方嘅律師已經提出有4個疑點，而辯方嘅律師咧亦都係陳述咗佢嘅答辯。咁我哋請陪審團就好好地留心聽清楚，一陣你哋開會咧，你哋要決定誰是誰非嘅喎。咁請問控方律師仲有冇補充嘅疑點咧？法官大人，啱啱辯方嘅律師都有講過，但係亦都有一點，有冇一個可能性就係話，因為所有嘅人都喺極度悲傷嘅情況下，有一種嘅幻覺，而導致到咧呢種嘅幻覺形成一個集體性嘅，咁就一傳十啊，十傳百咁樣，咁就話耶穌已經復活咗啦。亦都話見過佢，有冇咁嘅可能性咧？多謝你提出你嘅疑問。我想講下咧，好多嘅醫生、心理科嘅醫生都同意喺某一個程度之下咧，1、2個人咧，因為日有所思夜有所夢，會幻覺啲嘢出嚟。舉個例，有一個人，假如佢有好深愛嘅愛人。丈夫太太死亡咗，咁佢可能喺夜晚，聽到啲聲音喎，思考到佢嘅時候，見到遺物就好似覺得，隱約佢出現同我講嘢，有咁嘅可能。但係頭先控方所提嘅所謂集體嘅幻覺，舉例頭先我所講嘅，耶穌見過頭先有咁多批人啦，一批人啦。仲有最後一次係500個人咧，可唔可以500個人都集體睇到同一件事，幻覺睇到同一件事咧？歷史上從來冇發生過，亦即係你個人1、2次或者有，但係咧係集體嘅多次嘅，唔同嘅場合裏邊係精神上嘅幻覺，你睇到嘅話咧，似乎尚未有咁嘅事物出現，亦都好難出現。甚至有啲人認為睇到咧，後尾佢會可以反口，但係 so far 我哋見唔到，所以我認為呢個所謂集體幻覺咧，喺理論上同埋喺實際嘅生活上咧，都好難成立嘅。5個疑點咧已經提出過嚟啦，咁辯方嘅律師亦都答辯過。我想問下你哋2位，仲有冇嘢要補充嘅咧？法官大人冇啦。我想再補充一點，我哋睇到呢個耶穌復活嘅歷史事件之後所發生嘅嘢，根據聖經記載，好多人嘅見證，耶穌基督復活咗之後，多次嘅向佢門徒顯現，咁最後40天以後佢被接升天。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你諗下喺當日嘅環境裏邊，喺耶穌基督死咗之後咧，到所謂5旬節，即係經過40天以後，一個耶穌山嘅大節期，中間有一個好大嘅轉折。
初初呢批門徒咧，好灰心、好頹喪、好沮喪。有一批人諗咗話：我哋嘅領袖都死咗啦，我哋冇嘢做㗎啦。我又唔知做乜。我哋以前係打魚佬嘅，不如一齊翻去打魚啦，捱乜揾得兩餐。有咁嘅事，記住有咁嘅事。另外一批咧好膽怯嘅，佢成日匿埋喺個房間裏邊，驚人再捉佢哋，驚人再審訊佢哋。但係呢批好膽怯嘅人，佢哋喺經過所謂五旬節以後，經過40天以後，有一次佢哋經歷一個生命好大改變，聖經上稱之為聖靈嘅降臨，即係神嘅能力降臨。OK，佢哋就從一個好膽怯、好懼怕、好懷疑嘅嗰個嘅心態，完全唔同啦。佢哋居然夠膽喺呢個五旬節嘅日子裏邊，係好多猶太人聚集翻鄉下，翻嚟聖殿敬拜上帝嘅。喺個大節日裏邊，佢哋企出嚟，佢哋話耶穌復活咗啦，我哋嘅特性嘅希望喺度啦，大家悔改歸向佢啦。嗱，呢批人咧好大膽嘅，佢知道立刻面對官府、面對猶太人嘅挑戰，佢哋又好啦，面臨坐監，面臨被捉去，面臨唔知係咩嘅嘢。佢居然從好膽怯、好細膽嘅，有一個好膽大嘅改變。然後有好當佢出嚟講道嘅時候，上帝嘅聖靈去感召，有好多人信咗耶穌。但係信耶穌之後唔係一帆風順，繼續逼不臨到呢群人嘅。呢群人甚至官府，甚至嗰啲猶太人嘅領袖，繼續對佢迫害嘅。甚至喺逼到一個咩程度啊？其中一啲嘅領袖叫司提反咧。唔服嘅時候，俾人捉咗去個公會被審訊，結果咧佢好有力嘅辯證，但係啲猶太人唔聽，將佢拎去街嗰度，一個用石頭打死佢。但佢死嘅時候，佢見到天開，佢一個榮耀嘅天，佢願意，因為知道耶穌基督喺嗰度。另外一個例子就係頭先我剛才所提到嘅一位好反叛、好熱血嘅。羅馬猶太人嘅門徒，其實好有學問，喺當時最有學問嘅領袖叫加馬列門下嘅門生，等於今日你喺哈佛畢業嘅，好有才氣，好辯才，佢大發為猶太教大發熱心，呢人叫做叫掃羅，嗰陣時叫做掃羅，佢要自己走去嗌嗰個祭司長，俾個文書我要捉拿佢所有基督徒，我要走到外邦，走到撒瑪利亞，我都去追你哋。追殺你哋，殺你哋，捉你哋翻嚟。結果係去大馬士革，即係今日所謂大馬士革嘅路上，佢碰到耶穌，佢降服，佢睇到呢個係真實嘅復活嘅主，睇到呢個係佢只有話我嘅主，我嘅神，我願意做你嘅奴僕。結果佢日後生命裏邊，佢為呢個佢所服侍嘅復活嘅耶穌。佢獻出佢整個生嘅精力，甚至佢最後佢嘅生命都喺度。唔單止保羅，好多人歷世歷代嘅人都為着呢一個復活嘅耶穌，佢哋生命上有好大改變。佢哋相信耶穌嘅時候，佢哋發現咗人生本來從好冇希望嘅變有希望。佢哋知道佢哋嘅死後，佢哋會去邊度？佢哋知道佢揸着呢個相信嘅係一個真理，係一個真理嘅上帝。佢哋願意相信。而發現喺呢啲所謂喺啲信徒裏邊，好多人可以同你做見證，好多人可以同你分享，就係佢自己生命經歷嘅改變。所以呢個嘅信仰唔單止喺頭腦上認識，唔單止係嗰啲基督徒裏邊認識到一種嘅真理，多種嘅學問學識，唔係係呢個復活嘅耶穌嘅復活嘅事實，改變咗佢哋個人嘅生命，改變咗呢群人由第一世紀。頭嗰3個世紀基督徒受好多迫害嘅，佢匿埋地下。我哋去羅馬見到佢哋所謂 catacomb 嗰啲墓室裏邊咧，一個匿埋嘅罪人，但係佢仍然堅持相信。有啲人拎出去俾同獅子搏鬥，有啲人拎出去俾刀鋸，有啲人俾倒釘十字架，好似傳説中嘅彼得。但係基督教冇被破滅，反為今日起碼世界上1/3嘅人口係相信基督，係世界上最大嘅宗教群體。當然我哋呢班所謂做基督徒嘅，我哋更希望將呢個好消息，將耶穌復活呢一個事實咧，向各位分享佢點樣喺一個復活係一個真理，
更加分享係點樣呢個復活耶穌喺我哋個人嘅生命上做到改變，所以我哋願意去分享、去傳揚呢個信息。多謝。好。而家我哋嘅審訊咧接近尾聲啦，咁我想請雙方嘅大律師做一個結束嘅陳詞。請辯方律師，請控方律師開始。好嘅，法官大人，其實咧關於耶穌復活呢樣事情咧，我自己都想咗好耐。咁亦都本身有好多嘅疑問，但係啱啱咧聽到辯方嘅律師嘅答辯，亦都解答咗我內心好多嘅矛盾嘅問題同埋疑問。我咧都會重新咧再重新翻去思考一下耶穌復活呢一個問題嘅答案。多謝法官大人，俾呢個機會我喺今次呢個嘅答辯嘅法庭上邊嚟對我哋可見嘅對手咧提出好多嘅疑問，我亦都嘗試盡我能力去嚟答覆佢嘅所謂指控。但係最緊要嘅，我想最重要一點就係、耶穌復活係一個歷史性嘅事實，唔係一個虛構嘅神學嘅構想嘅。我希望大家你要思考我剛才所講嘅，因為我自己個人相信呢個係歷史上嘅事實，發生過嘅。第二，佢係改變人類生命、改變人類嘅命運嘅歷史嘅一個轉折點，係我哋世界上好多嘅，包括所謂西方嘅文明啊，包括所謂好多係好大嘅改變嚟。但係第三點就係話咧，其實我哋世界上有好多嘅偉大嘅哲學家、偉大嘅宗教家，孔夫子我哋中國孔夫子啦，釋迦牟尼啦，聖穆罕默德，但係佢都死咗。佢都你可以揾到佢哋墓嘅，譬如釋迦牟尼，唔係釋迦牟尼可能有，呢個穆罕默德嘅墓喺呢個麥地那嗰度揾到啦。OK， 但唯有耶穌基督，佢嘅墳墓係空嘅，佢已經復活咗啦。所以我哋基督徒喺復活節裏邊，我哋唔單止經歷過耶穌嘅受苦受死，我上一次同大家分享過耶穌佢嘅受苦受死，為你為我。但係我哋喺未來復活節裏邊，我哋一齊慶祝 celebrate 呢一位係我已經從死裏復活嘅耶穌，係一個得勝咗死亡嘅主。我哋好希望透過呢一次嘅答辯，係同大家講咗幾點。第一，死亡唔係生命嘅終結。死亡我哋基督徒相信咧，每個人都有身體復活，但係有身體復活嘅時候，一樣有個審判。我哋相信耶穌嘅時候，神會因為耶穌嘅緣故赦免我哋嘅罪，願我哋可以有永生有時。我哋好希望咧，我哋嘅朋友你認真嘅思考呢個題目。呢個題目咧係一個好唔單止係學術性嘅辯論，呢個題目咧亦都係關乎你同我哋生命嘅問題。好多謝法官，多謝各位陪審員。請坐。好多謝控方嘅律師愛德華同埋辯方律師史提芬，俾我哋一場精彩嘅辯論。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呢班陪審員細心聆聽。咁而家咧，我諗你哋可以一陣就去你哋嘅房間嗰度，自己再繼續討論，然之後作出一個結論。1小時之後咧，就翻嚟呢度。咁現在嚟講咧，呢一堂嘅審訊咧，同埋答辯就到此為止啦。咁若果大家仲有咩疑問咧，你可以留步嚟到問雙方嘅律師。但係今堂嘅審訊咧就到此為止。1個鐘頭之後咧，我哋聽陪審團佢哋作出嚟嘅結論。退堂。